開咗我哋，咁但係呢，佢永遠都會係我哋嘅屋企人，我哋永遠都唔會忘記佢。同埋我要多謝響 blog 上面所有留言、所有 email 所有嘅朋友、所有嘅有心人因為你哋嘅出現，正正就見證咗其實呢個人間係有愛嘅我覺得咪咪呢個幾禮拜裡面咁辛苦影佢啦我覺得咪咪呢個幾禮拜裡面咁辛苦但係其實佢都一路堅持落去，其實見證住呢個人世間係有愛嘅雖然佢今日離開咗我哋但係我相信呢份愛、呢份嘅精神，其實永遠都會係喺大家嘅心裡面多謝大家後面嘅嘢我哋會再去處理，之後喺個 blog 裡面再公佈翻俾大家知嘅。多謝各位。